一定要有上嚟噶。 你可以大人坐住佢，佢喺后边噶。 佢一定系上翻嚟噶，真系道上去咗。 有啲系中間上，好危險咯。唔準㗎，實在。我知咁樣上喎。嗱，佢而家想，佢想問。喂 ，Gavin 喺邊啊？ 啊，講到。 撞到喊啊！驚啫嚇！我有我入嚟㗎。